咁我哋嘅電話13139，蔡小姐你好，蔡小姐你好，唔好意思，余大壯同埋阿森哥你好啊蔡小姐就好遺憾，我今日以3個身份咧就嚟講，即係我忍無可忍咗好耐嘅。我先生咧係參與今次咩光明頂行動啊嘅警務人員，呢過去呢個月咧，就每日咧12至14小時工作。滑稽嘅咩咧？就係我咧，就喺前線抗爭嘅人。問過催淚彈，27號親自喺金鐘海富天橋度睇住佢哋噴胡椒噴霧。28，唔係27已經噴咗咩？唔係胡椒噴霧啊！OK， 我知道，係嗰啲學生爬咗入去嗰個，係啦，冇錯啦，係個欄裏邊。係啦，阿邊個被拉咗之後，係黃之鋒被拉咗之後，黃之鋒26號被拉嘛，27號我就已經出啦，我就已經忍無可忍啦，咁就出去啦。咁啊，其實咧，我支持佔中嘅，我係諗住佢做呢個觀禮人嘅，一早已經預定啦，成班朋友。咁啊，照計嚟講，一屋兩人係嘛？咁好似好對抗性啊！咁你兩公婆點相處咧？咁搞？互相尊重，真係互相，我哋真係能夠做到互相尊重。佢好明白，唔係完全唔提呢啲嘢？唔係提，係嘅。我哋會傾，我會話俾佢聽。我親眼見到個嘢，好似今日我一早咁，佢一早翻工啦嚇，咁我一睇到新聞，我就 send 條 link 俾佢睇。你估咁我就係話，呢個已經唔我過去3個星期，呢個已經唔係我認識嘅警隊。你估佢點樣回覆我？佢做咗一個好苦嘅表情咧，公仔啦 WhatsApp，然後跟住 Me too。Me too。咁點解咧？其實咧，我老公咧就已經差唔多退休噶啦，係提早退休前休假嘅，專登嘅。佢話已經冇眼睇啊。咁我喺呢個即係成個，我由啲學生喺中大度罷課第一日，我已經去支持噶啦。咁即係可以真係跟住班年青人屁股背後喺度。9月22號啦，即係喺度搖旗吶喊做，即係做成人應該做嘅嘢啦，係咪？咁我哋之前我哋同我先生都講到清楚。咁佢話嗱，有好多非法集會嘅咧，如果被標榜嘅咧，嗱你被拉咧。咁你打電話俾我咁你袋定錢保釋唔係好多錢嘅啫，你啲咁嘅流落角色，5嚿水都應該得㗎啦，照計係嘛？咁佢話你袋定錢咁啊打俾我睇下可唔可以整啲人事關係咧就好啲對你，即係大家喺度講笑，即係我哋用講笑嘅形式，因為每個人都要尊重對方嘅嘢。咁我每一次翻到去咧，我就話佢聽，到催淚彈嗰日咧，唔係胡椒噴霧嗰日，即係27號，我就話。乜你咁樣訓練胡椒噴霧嘅咩？兜口兜面噴啊！我唔同意喎，因為我喺美國受教育嘅。咁你知啊，年少輕狂喺美國最興搞乜啦？你話係咪？都要好多示威㗎，係咪？係啦，我即係你諗下，我打咗電話俾你嗰啲，我都係搞屎棍嗰類人啦，係咪？咁我話你真係大開眼界喎！佢話佢跟住話俾我聽，唔係咁訓練嘅，不唔知點解做成咁嘅啫嘛。唔係咁訓練嘅。梗係唔係咁噴胸口嘛？胡椒噴霧個目的就係希望嗰啲胡椒嗰個成分生發出嚟，影響到你嘅呼吸系統，造成你難過，所以你退縮啊嘛。呢個因為我讀醫噶嘛。呢個我好清楚啊。即係唔係要傷害你嘅，唔係等你縮㗎啫。佢哋嘅噴法係噴胸口㗎，呢個係國際性嘅標準。先向天空噴一下，以示示警，然後跟住就噴你胸口。佢目的就係令你啲胡椒嘅成分飄到落你隻眼度，呢個揮發性㗎嘛，或者係然後令到你個呼吸系統同埋眼睛受到刺激而退縮啊嘛。喂，你上個網查胡椒噴霧嗰個功能，你就查到㗎啦。唔係秘密嚟㗎 ，common sense 嚟嘅，尤其是而家互聯網。咁我已經翻去問，喂，乜你咁樣噴法嘅？你啲警官仲過癮啊！喺成班人喺中間伸出嚟噴人，噴完兜口兜面噴人，而家退翻縮裏邊，跟住好好玩咁啊，好似好興奮咁樣喎！我親眼睇到㗎喎，哇！我哋點玩㗎而家？咁我跟住。我就催淚彈啦，咁我已經好興啦。我朝早咧，我啲倒塌咁早，專登早起身問佢，喂，坊間話會放催淚彈喎，冇
冇可能係嘛？咩世代啊？你哋個個都手無寸鐵放乜鬼嘢催淚彈啊？佢仲同我講，我話唔係喎，傳得好行啊！點知嗰晚就放催淚彈，就嚟啦嚇！咁我就喺嗰度喎，咁我咪話咯。我美國睇過放催淚彈，我睇有見識過你哋放催淚彈，巴閉你哋放催淚彈。阿蔡小姐，我想問咧，你先生咧有冇喺前線做類似嘅嘢？佢即係佢係做光明頂就係應該後勤嘅，係支援嘅角色嘅，係支援角色。如果唔係，你哋仲難過喎。即係你難過，係咯，分鐘見到佢兜口兜面噴我添啊！分鐘係咯，當你批評緊噴胡椒噴霧同埋放催淚彈嘅時候，就分鐘佢係掟出嚟嗰個，咁你點搞咧？你兩公婆係啊，唔係咁啊，即係有啲嘢，即係嗱，好似譬如我講翻今次點解我忍無可忍咧？因為我學醫，我睇到阿曾生個傷勢嗰幅新聞圖片啊，係。我真係好想問下，你咪想謀殺啊？我都有咁嘅感覺，我覺得真係死得人。嗱，我話俾你聽，我唔理嗱，我頭嗰度我唔知啊，佢我淨係睇到佢眼腫咗啊。咁我真係咁啊，因為阿曾生佢要用呼吸助氣啊，係啊，用氧氣罩啊。咁我睇到佢嘅腹腔係我睇到佢嘅前胸啦，胸口啦，背脊啦，全部位置都係個肺部嚟嘅，係我頭先有講，肺部有肋軟骨，有胸骨，尤其是佢胸口嗰個啊，如果嗱，因為我中西醫都學過嘅，我係有註冊牌添嘅，佢嗰個分明就係氣門。如果從中醫角度，佢胸口喺中間個胸骨頂個根本就係肺門。原來你就利用中醫咁高超嘅學術個穴位嗰裏邊，就喺個肺門裏邊篤佢一下。你知唔知個後果係咩啊？係點啊？可以即時暫時肺功能即刻停頓而休克。我淨覺得就係話，佢哋因為佢哋有班人好叻嘅，專門係訓練咧點樣練嗰啲痛嘅穴位啊，令到你冇得反抗嘅穴位。呢個我全部都知嘅，我翻嚟同我老公傾添嘅。我遲早係解，我而家諗緊方法係點樣解你啲穴位嘅。咁大家又即係當講笑，但我今次見到幅圖咧，我就係話你咪想攞佢命啊！即係佢真係分分鐘咧，短暫性肺功能咧衰竭嘅，即係窒息咁樣嘅直情。係有窒息嘅感覺，然後跟住咪休克咯。我話你又唔知頭唔知路，繼續打佢，咪分鐘死人㗎。因為你睇到佢鑿落去咧，揾一啲鈍器啊，圓形嘅鈍器鑿落去嗰啲位置咧。嗱，我唔理你咩嘢啦，總之圓形嘅鈍器又唔使講㗎啦，因為我係讀病理學嘅。我就絕對知道呢啲邊一啲形狀就係邊一啲器個頭㗎，即係佢嗰個器具係屬於偏類嘅圓形嘅鈍器，個頭係鈍器嚟嘅。你鑿落去，你全部鑿個胸腔個位置啊。我哋呢度咧有好脆弱嘅肋骨，前面有好脆弱嘅胸骨，而你最重要嗰部嘅前胸裏邊咧，你最重要就啱啱喺胸骨與肋骨個胸肋接骨位個關節位。你而家你發咩癲啊？我一路聽你講咧，我啲毛管豎起晒。係啊，你發咩癲啊？我成覺得就係話，你話你打佢手腳，勾佢手腳，當佢暴徒啦，我當你暴徒啦，打佢手腳，斷骨啦，打到我都捱過警棍喺美國捱過警棍。你知唔知美國？你成日都話美國打到頭破血流，我都俾人打到頭破血流，鎖骨就裂咗添。你知唔知道美國個守則係咩啊？當你嗌投降嘅時候，佢就停手噶啦。係絕對。你估呢個係咩啊？呢個係連環殺手啊？呢個係揸住支槍啊？呢個係悍匪啊？並不如此嘛！我當阿真身真係襲警啊！當佢真係襲警啊！而家咁你已經綁住佢啦嘛？咪咯，紮住啦嘛！成個過程俾人㗎，即係仲有一樣嘢，你打佢咧，你真係打佢，你要泄憤啊！你唔係要攞佢命啊嘛？你而家你打親佢個位置，全部都可以致命㗎。泄憤都唔啱。打佢係要停止佢反抗同埋用武力。係啦，冇錯，你打佢隻腳或者唔使乜嘢。嗱，老實講，我仲有一個仲氣憤嘅，佢調職，佢係 CID 嚟嘅，手上有槍。我想問下，你調職，佢情緒咁不穩定，佢適唔適宜揸槍？同埋佢24小時揸嘅喎支槍。係啊。係咪？帶翻屋企嘅可以。佢飲茶又揸住。另外一樣嘢咧，據我所知，我目測啦，全部都係老鬼嚟嘅。
年紀唔細，年紀唔細，絕對唔係後生嘅，食緊長，將會係長糧制度人嚟嘅，救濟人物嚟嘅。即係所以佢即使係革職啦，革職先冇啦，或者佢拖得1-2年退休啦，就即係安然地全身而退啦咁樣。嗱呢樣嘢咧，真係令我好尷尬，好心痛，好尷尬。我成日都聽到啲人咧咩你咩警隊點啊！我而家就好想用一個警隊家屬嘅身份，我自己亦都係真係前線嘅抗爭者啦，我哋唔係一個對立嘅關係。我成日都同我老公講，我唔係個對立關係，佢個明嘅。但我話俾你聽，呢個唔係個別事件嚟嘅。喺我呢幾年咧，我接觸嘅咧，我睇到嘅咧，無論係督察入職嗰班，無論係前線嗰啲 PC 入職嗰班，佢完全係咩咧？成個意識形態，成個精神面貌咧，就當所有抗爭者都係暴民，毀壞社會安寧，殺父仇人咁啊！你睇下，你真係嗱，我真係今次呢3個星期俾我感覺咧，坦白講啊，我唔理你咩原因。阿二樓話好辛苦，我老公都好辛苦，我都知㗎。係咪好辛苦就可以咁啊？係咪好辛苦可以咁先？我又唔見我老公咁，佢翻嚟每一次開門口幾夜都好啊，幾早出門口都笑。喂，大佬，你做警察嗰個情緒好重要㗎嘛？你呢份糧你攞住支槍啊，大佬，係咪啊？嗱，我覺得我講得好公道㗎。我個身份我講得好公道嘅，即係我淨係覺得就係嗰個人好心痛啊！我同我老公結婚已經接近30年啦，喺佢嘅警戒生涯裏邊，我係同佢陪住一齊走嘅，亦都走過香港成個警隊裏邊由不文明嘅60-70年代收黑錢，到而家可以成為國際級數嘅紀律部隊，但係到今時今日你毀晒喺你自己嘅手上啊！散晒啦！呢樣嘢我真係好痛心，好痛心！你仲喺度講，仲有咩嘢？好簡單啫嘛！你頭先講得啱㗎，頭先我聽到你講就係，永遠都係喺呢個梁振英真係害死香港嘅，永遠就喺有機會談判嘅時候就搞啲嘢出嚟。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頭咧好緊要咯，即係所以好多時候點解你話要問責？你梗係梁振英同埋阿禿英呢兩個英，真係我覺得你有冇感覺到阿梁振英上咗任係2年幾，但係好長啊呢2年幾，你有冇覺得真係好長？我哋好辛苦，我覺得真係好辛苦，好長呢2年，係啊。活得好辛苦啊！我覺得，多謝你俾個機會我講啊！多謝你啊，蔡小姐，非常之好啊，非常之好。OK，拜拜。好，多謝你嚇。咁我認為阿蔡小姐真係好客觀嘅，其實係嘛？佢作為一個警隊嘅家屬，佢亦都係一個抗爭者。佢明白大家嗰個微妙嘅處境係點樣樣。佢講得最好嘅一點，我好同意。我哋係抗爭者，唔係你嘅敵人。